開開心心咁離開屋企。媽媽，食茶點。今晚食咖喱飯？冇錯啊！唔好加啲紅蘿蔔落去咯。偏食係唔好嘅習慣嚟噶。唔食紅蘿蔔都生存到噶啦。我咁辛苦煮飯你食，你仲嫌三嫌四？唔想食就唔好食啦，想點就點啦。紅蘿蔔啫嘛，使唔使發咁大脾氣呀？如果我有能力自己一個生活就好啦，咁就可以離開呢度。好痛啊！係時空包裹？係咩嚟嘅咧？你知咩嚟噶？做咩事啊？係借宿之樹嚟呀？點解會有嘅？係用時空包裹寄嚟噶。不過我冇訂過啲咁嘅嘢喎。係咩法寶嚟啊？只要種呢棵樹喺人哋屋企前面，就算你不請自來，對方都會收留你噶。係俾啲冇錢嘅人去旅行嘅法寶嚟呀。冇錯係啊，果然係記錯咗地址。遲啲將佢寄翻去啦。呢樣嘢話唔定可以幫到我啊！哆啦 A 夢話想去邊度借宿都得，咁好啦，揀邊間屋企好咧？日語用呢度試下啦。你好啊，可唔可以借宿？隨便啦，唔嫌我地方淺窄就得噶啦。真係嘅？係我呢度最貴嘅碗麵嚟呀！哇，咁我唔客氣啦。好嘢！有咗佢，我就可以離開屋企啦。今次貴啦，係神城先生屋企啊！嗰個波係小夫嚟噶，你快啲自己去攞翻啦！係胖虎你打過去噶，你陪我一齊去攞啦！你咪咁多聲氣啊！你再唔去就教訓你噶！有冇搞錯啊？我可以幫你哋攞翻啊！大雄你喎，佢會鬧你噶喎！你好啊！喂！歡迎你啊！入嚟慢慢坐下先啦。其實係咁嘅，我唔係嚟借宿。嗱，好多謝你啊！今日打攪晒啦。嗱，你哋個波，唔該。跟住去邊間屋企借宿好咧？嗰度好似幾好咁喎。好啦，以前唔好意思啊，我哋屋企嘈成咁。唔緊要，唔嫌棄嘅，隨便攞去食啦。難得一齊嚟到。係我嘅。喂呀，你哋係邊個人食噶？好對唔住啊，係咪嚇親你啊 ，BB？來電站，你陪我玩格劍啦，玩格劍。帶哥哥讀故事書俾我聽啊！玩格劍先啊！讀故事書先啊！玩格劍，讀故事書。人要有壯健嘅肉體，先會有壯健嘅靈魂。鍛煉好肌肉嘅話，身同心都會變得更好。嚟啦，你都一齊練啦！都係唔使預我啦。唉，啱自己心水嘅屋企真係好難揾咯。係大雄啊！靜香，去寫生啊？係啊，不過一直揾唔到啱自己心水嘅風景。我陪你一齊揾啦。落雨天，點算好啊？交俾我啦。行啦。去你朋友屋企？係完全唔識嘅人啊！我哋唔可以擅自走入去㗎。唔會有事嘅。
嚟啦，唔使客氣噶。梗係要客氣啲啦，係咪真係冇事噶？你就相信我啦。真係打攪晒啦，好歡迎你哋啊！請坐，請坐。呢度夠晒安靜，而且又冇健身器材，真係好好啊！我第一次食呢種餅㗎咋，係好高級嘅味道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多謝你哋啊。唔使執噶，擺低就得噶啦。客人你坐低好好休息啦。只不過花園都咁靚，真係個好屋企。好多謝你嘅讚賞。好啦，一於就揀呢度。請問有冇房俾我啊？吓？請你用我呢間房先啦。咁點好意思啊？你哋慢慢啊。哇！我哋玩啲咩好啊？靜香，我唔想咁厚面皮啊，我都係翻去先啦。不過外面仲係好大雨喎，留多一陣先啦。好似都係啲好難嘅書啊！呢度有冇漫畫噶？漫畫冇啊，因為我哋冇小朋友。原來係咁啊！哦，係啦，嬸嬸，今晚可唔可以食咖喱飯啊？要走紅蘿蔔嘅。好啦，我知道啦。食飯之前就瞓陣覺先啦。借宿之船唔見咗嘅，實係俾大雄拎走咗啦！佢又是不問自取啊！停雨啦！打攪晒你哋啦！瞓得真係好啊！晚餐已經準備好啦，客人。好嘢啊！靜香你都一齊食啦！哎呀，佢返咗屋企啦！我唔客氣啦！係咪唔啱你胃口啊？唔係啊！真係好好味，要唔要再添啲啊？唔使再食啦，我已經食飽啦，多謝你哋啊！跟住就去睇電視啦。我哋唔中意睇電視，所以屋企冇。但係我有套動畫好想睇啊！返屋企睇啦。吓？你話大雄佢啊？係啊，佢喺陌生人屋企都當自己屋企咁啊！我搵到啦！真係啊，次次都未問過我就拎去用。你贏得你啦！淨係識得出去玩，咁夜先捨得翻屋企。翻到屋企又咁懶，淨係掛住睇電視。你同我節制下好喎。我以前一直忍住唔反抗，不過今次真係要同你講清楚啊！咩話？你居然咁駁我嘴？咁係啊嘛！我要離開呢度啊！同你講聲，借宿之樹已經俾我，唔使阻止我啦！我以後都唔會再返嚟。唔關我事㗎。我返嚟啦！有熱水沖涼未？水溫唔好太熱，同埋沖完涼之後，我想食甜品啊！邊個俾你擅自走入嚟我哋屋企㗎？咁厚面皮都有嘅。點會咁㗎？借宿之樹唔見咗。大雄又會咁遲返嘅？佢遲早翻嚟㗎啦。都係嘅，橫掂佢都冇地方借宿啦。